Hello，大家好啊！又係時候做 Miss Phoebe 嘅我識中文字時段啦。今日我哋學嘅字係下，即係解 down or under。我哋不如睇下下字係點寫啦。下字呢係有3個筆畫嘅。第一個筆畫呢就係打橫啦。然後向下打洞啦，然後再斜斜地一撇嘅，再嚟個打橫打洞，然後又一撇，一、二、3，好。咁而家大家都記得個下字嘅筆畫，我哋不如咧試下喺空氣中寫出嚟咯。好，大家咧遞起你其中一隻手先，喺空氣之中準備跟住個熒光幕一齊咧寫呢個下字嘅。第一下就係向右打橫，打洞向下落，然後右邊斜一撇，記唔記得？我哋再嚟多次。打橫向下洞，然後右邊一撇 ，Yes， good job！ 我哋而家再嚟多次咯喎，今次你可以動作大啲嘅 ，Move your arms， 打橫，打洞，右邊一撇 ，Yes！做得好好啊！咁不如我哋而家就講下一啲例子啦。呢度呢有嚿雲同埋有啲雨喎 ，It's raining。咁我哋呢中文可以點講呢？我哋就可以話下雨，下雨，即係落緊雨咁解啊！啲雨向下落啊 ，raining。Rain is falling down。呢度有一隻好可愛嘅貓貓啊！佢喺邊啊？佢喺張枱嘅下面，咁我哋就可以話貓在桌下。桌即係張枱 table， 下就係 underneath。貓在桌下。呢度呢有一間屋喎，有2層。呢度 first floor 我哋就會話係樓下，樓下或者 ground floor 啦，睇下你住嘅地方通常係點叫啦。The first floor or the ground floor， 樓下。而個女仔呢喺上面，所以就係樓上 upstairs， 下面就係樓下啦。Nice！不如我哋而家玩個遊戲咯噃，我哋今日玩嘅遊戲呢，就係叫做老師說啊 ，Simon Says。咁你見到呢，呢度有張工作紙啦，咁如果你都有呢張工作紙呢，就而家可以攞出嚟，之後仲攞把鉸剪，好小心咁樣剪晒呢4個顏色嘅四方形出嚟。咁用鉸剪嘅時候，記住小心啲咯。剪完之後，你而家呢應該就係有4張唔同顏色、有中文字嘅四方形啦。咁請你呢將呢4個格仔呢、4張紙呢擺喺你嘅前面，係你隻手呢可以拍到嘅。Put it somewhere in front of you, on the table or the floor, so you could slap on them or give them a high five。一陣呢熒光幕就會閃一下，你就要跟住閃咗嗰個字拍一下噶咯。咁有時呢會閃多過一下，有一個 pattern 嘅，睇下你跟唔跟到咯。我而家俾少少時間你哋準備好呢4張紙仔先，之後你就再播翻呢條影片啦。好啦，老師說呢個遊戲就開始啦，睇住個熒光幕啦 ，Look carefully at the screen， 開始。
有冇拍到個鳥字啊？做得好啊！下一個，你有冇拍到個下字啊？做得好好啊！下一個，今次難啲喎，你有冇跟住個 pattern 拍人、上同埋下啊？犀利喎！繼續先，你哋有冇睇到呢三個字係咩啊？鳥、下、人啊！再嚟多個咯喎，今次你又見唔見到啊？係上同埋人喎，你哋好犀利啊！繼續先。今次閃咗3次喎，你有冇見到啊？係下、下同埋人啊！下一題啦，哇！今次咧用晒4個字啊，係上、下、人、鳥啊！好犀利啊，你哋！好啦，我哋玩完老師說之後咧，而家係時候揾啲字出嚟啦。請你哋喺呢幅圖畫裏面揾出3個下字。時間到啦，你哋揾唔揾到嗰3個下字啊？我哋開估咯喎，佢哋喺呢度。我哋而家一齊又畫又寫，試下咧畫下畫，又真係寫下個下字啦。而家請你哋拎出呢一張嘅工作紙先，係有好多個叔叔同埋好多條咧呢個電纜柱嘅。我哋首先咧就會練習一下咧點樣寫下字嘅第一筆，就係打橫呢一筆啦。咁係喺工作紙上面嘅最頂行嘅。我哋攞支筆出嚟，準備咯喎，一齊跟我做啦！打橫，再打橫，然後寫多一次，再打橫嘅，做得好好啊！好啦，而家去到工作紙嘅中間嗰行呢，我哋就要練習下點樣打戙嗰一筆啦。我哋試下打戙嗰一筆咯喎，準備好未啊？嚟啦，打戙，係啦，唔穿頭㗎，打戙，再打戙 ，yes， 非常之好啊！你哋好努力啊！而家就到第3筆啦，亦都係工作紙咧最下嗰一行啦。我哋今次咧就幫呢個叔叔咧畫翻一條安全帶出嚟，所以咧就係向右邊啦，向下斜落嚟一撇嘅，斜落嚟一撇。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寫咯喎，斜落嚟一撇，準備啦！第3下筆畫斜一撇，斜一撇，斜一撇。你哋寫得好好啊！練習完呢3個筆畫，你哋準備好，真係試下寫一個中文字，就係下字啦。而家請你哋拎出呢一張工作紙出嚟先。我哋再睇一睇翻下字嗰3個筆畫點寫啦。第1下係打橫，第2下係打戙，第3係右邊一撇嘅橫戙細嘅撇。咁我哋而家真係開始寫咯喎，你又試下啦。
Miss Phoebe 咧就寫完啦。不過如果你未做完，唔緊要噶喎，take your time， don't rush。你可以暫停呢個影片，直至到你寫完啦，你就再播放返啦。大家做得好好啊 ！Miss Phoebe 俾個叻你。話咁快，今日嘅時間就夠啦。我哋成功學咗個下字啦。歡迎你哋跟隨我哋嘅 Instagram、Facebook、YouTube 同埋網頁。我哋有啲咩新資訊就會喺上面話俾大家聽㗎啦。下次再見，拜拜。